好，阿里巴巴咁啊，阿里巴巴咧就今日曾經去過156個8嘅，咁後尾咧就回落翻，咁啊仍然喺個保力加上升通道個頂嗰度啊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佢有啲疲倦啦啊，亦都係好正常啦，升咗咁耐係嘛，咁你咩消息都出晒啦嚇，咁啊同埋佢咁多裂口上升咧，係即係有個危機咧，就話要補翻，咁啊即係股價咧就要跌翻落嚟。咁所以我就認為啦，其實今日成個大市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字等，等等等，大家都係等緊啊，又唔敢炒上，又唔跌得，咪等美國啊，到底減息嗰度係點樣啦？啊，咁啊，同埋當減息個消息出咗嚟之後，咁啊，跟住亦都係好多嘅衍生工具結算，咁應該就會有個大嘅波動啦。咁啊，即係可能因為太過五波啊，到底爆升定爆跌，咁所以大家喺度等。咁既然係咁咧，咁都暫時都唔好有咩動作啦。啊，都係嗰句啦。譬如你個倉係重嘅，揸得多嘅，啊啲貨有錢賺，咪褪減啲出去咯。啊，尤其是衍生工具。咁如果倉輕嘅，咪揸住先咯。但係再加貨咧，我又覺得誒、都都唔好住啦嚇。阿里巴巴即係佢都出咗個陀螺咁樣係嘛，又未到陀螺嘅一條細嘅天線啦嚇。咁啊，即係有變化咁解啊。咁啊，所以唔睇住先啦嚇，唔好立亂加住啦。因為點解咧？老實講啊，如果佢守得住呢個高位再上，咁起碼有十零廿蚊賺噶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唔使咁急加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觀點就係喂，都升咗咁多啦，係嘛？都要唞下啦，係嘛？好消息亦都出咗好多啦，啊，仲有冇好嘅消息咧？睇嚟就唔多咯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保持咁嘅貨量就係正確嘅做法。